喺鳴沙山月牙泉係一個可以玩足一日嘅沙漠樂園，騎駱駝啦、玩沙啦、睇日落啦，樣樣都夠你玩到好開心嘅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到敦煌嘅第2站鳴沙山月牙泉，呢個就門票啦。我哋而家就入場啦。前呢，我哋先去嗰度攞個防沙保護鞋套。大家睇下我後邊成1000隻駱駝喺度啊，成個駱駝隊喺度，一陣間揀翻隻嚟騎。咁騎住駱駝咧，搖下搖下，周圍咧無邊無際嘅沙漠咧，真係好似穿越翻古代嘅絲路咁。啱啱就騎完駱駝啦，哇！當隻駱駝一企起身嘅時候，成個視野真係好開闊啊！我哋而家就嚟到月牙泉啦，大家睇下喺沙漠嘅中間咧，突然間有個泉，好似月牙咁樣啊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最正咧就係日落時分，夕陽將成個沙漠染成金黃色，咁呢度咧就係成為成個敦煌最靚嘅打卡位。大家睇下，而家嘅太陽落山幾靚。如果你嚟敦煌玩，你唔嚟呢個鳴沙山，就等於冇嚟過敦煌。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食玩假期嘅行程係咪好吸引呢？快啲嚟報名啦！